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Excel 教室，我係胡 Sir。我過去啦都教過大家去做唔同嘅間表，又或者時間表嘅。而我今次嘅呢個間表呢，就係專係為咗新生嬰兒而設計嘅。咁你會見到咧，呢個呢就係我哋嘅製成品啦。咁我哋每一個月呢都有佢自己嘅一頁啦。咁同埋呢，每一個照顧者呢都有自己嘅顏色。咁同埋確保呢，每一個位置、每一個時段啊，都填滿咗有人照顧嘅。我今次嘅設計呢，有幾個重點嘅。咁用呢個格式呢，就好容易會知道究竟我喺之前嗰一個時段入邊呢，究竟係邊一個人照顧，下一個時段究竟係邊一個人照顧啦。咁好容易呢，就可以揾得翻相關嘅人呢，做翻個溝通，去討論點樣去接間嘅。咁第二啦，你會見到呢，所有嘅公眾假期呢，佢哋都會顯示咗作為紅色嘅，佢係自動會根據香港嘅公眾假期呢而顯示翻紅色。公眾假期咧好緊要，因為工人姐姐係會放假啦，咁所以你要確保嗰一日咧就唔好安排工人姐姐去照顧，你要自己揾另外一個人照顧啦。例如咧，我就好彩有我媽咪即係 BB 仔嘅嫲嫲咧會去照顧嘅。咁同埋啦，就係咧我哋會顯示翻究竟佢係第幾個禮拜嘅，因為咧 BB 仔喺唔同嘅階段咧，佢需要唔同嘅營養，譬如可能奶粉會飲多啲嘅份量，又或者咧可能佢需要唔同嘅運動等等咁樣嘅。咁所以呢個時間表咧，佢係會自動顯示翻究竟嗰個禮拜屬於第幾個禮拜，容易啲去睇翻嘅。咁最後啦，我就加咗一啲貼紙咁喺度，咁去提翻咧究竟嗰一日要做啲乜嘢。譬如可能呢一日要打針，咁就可以貼一個貼紙喺度啦。咁又或者呢日要睇醫生，呢日要影相等等，咁可以加唔同嘅貼紙喺度咧，去提醒翻個照顧者咧嗰一日有啲咩特別事項要去做嘅。咁大家咧可以直接去我嘅網上商店嗰度咧去下載今日嘅範本啦。不過咧，我會建議大家就係跟住我一齊去做學習當中嘅 Excel 技巧嘅。咁我哋首先開咗一個新嘅檔案先，然之後咧我哋將會做咗個界面先啦。咁譬如咧，我哋將會4行為之一格嘅。咁我哋揀咗喺 B4 嗰度開始揀4行咁樣啦。然之後咧，我哋將佢括住佢。咁你就會見到有個粗體，咁就有一格喺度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日嚟嘅。咁一個禮拜有7日啊嘛，咁所以我哋就將佢複製，然之後咧將佢拉過嚟去到 H 呢度，然之後我哋貼上。咁我哋就做咗一個禮拜喺度啦。我哋總共咧需要做6行嘅，咁所以我哋就複製，然之後貼上第2行、第3行、第4行、第5行同埋第6行嘅。咁跟住咧，我哋調校下一啲闊度先。咁我哋就揀晒A 至到 H 呢度。咁跟住咧，我哋就右 click，跟住我哋嚟到呢度嗰個嘅 column 嘅闊度，我哋撳一撳佢。咁我哋就將佢變晒做13.5。咁我哋整齊啲。咁我哋咧其實個樣就大概出咗嚟噶啦。咁跟住咧，我哋喺上邊呢度加入翻佢究竟係星期幾嘅。咁譬如呢一度就係 Monday 嘅 Tuesday， 咁跟住咧就係 Wednesday。咁咧我哋做完3個之後咧，就唔需要全部自己輸入嘅，可以自動填滿。揀晒星期1至星期3先，跟住咧喺呢度嘅右下角呢度有個自動填滿嘅功能嘅。咁我哋就變咗做呢一個粗嘅十字架之後咧，就向右拉。咁我哋就可以將佢自動填滿埋去右邊嘅地方嗰度噶啦。其實咧陣間我哋會做一啲自動化嘅功能嘅，不過咧暫時我哋咧做咗一啲基本嘅資料先。咁你入咗啲時間落去先。咁譬如咧睇下第一間究竟係幾點至幾點啦。咁我自己咧就係9點AM 至到去4點 PM 嘅。咁跟住第二間咧就係4點 PM 至到去9點 PM。咁跟住最尾就係9點 PM 至翻去第二日嘅9點 AM。咁樣咧，我自己就會中意去加一啲嘅 emoji 喺度嘅。咁 emoji 點樣去加呢？咁我哋喺個 keyboard 度撳住個 start 掣，咁跟住咧就撳個分號咁樣。咁你就可以去呢度去揀嗰個 emoji 喺度噶啦。咁譬如你想加個太陽喺度代表日頭又得啦。咁跟住下邊呢度咧就可能又加另外一個嘅 icon， 譬如可能另外一個太陽咁樣啦。咁樣跟住咧呢度可能就加個月亮俾佢。咁我哋就加啲 emoji 喺度咧，就會好似生動啲，容易啲去睇嗰個時間咁樣咯。之後我哋將呢個嘅資料 Ctrl C 複製，然之後 Ctrl V 貼上，我哋將佢貼落去餘下嘅位置嗰度。我哋呢一頁咧其實就差唔多完成噶啦。咁我哋咧幫佢改翻個名先。呢一頁咧就會叫做 Template， 係一個範本嚟嘅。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去開一個新嘅一頁嘅。咁我哋呢一頁咧就會叫做 info， 即係 information， 一啲資料嚟嘅。
我哋喺呢一頁咧有幾項嘅資料咧要輸入嘅。咁首先咧，我哋要就入翻個小朋友嘅生日日期啦。咁因為我哋要計翻咧佢係究竟係第幾週嘅。咁譬如我哋入咗年先，咁跟住咧用一個嘅 hyphen 一個橫線。咁譬如可能係10月橫線10號咁樣啦。咁跟住咧，你要列出翻你嘅照顧者嘅一個名單嘅，因為陣間咧我哋會提供一個下拉選單去做間表嘅時候咧，去容易啲去選擇嘅。咁跟住咧要輸入埋啲年份同埋月份先，因為咧我哋陣間會俾個用戶咧去輸入翻個年份月份，然之後咧透過一個下拉選單嘅形式去揀翻嗰一個月嘅。因為每一個月嘅1號咧都會喺唔同嘅位置開始啦，可能係星期1、星期2、星期3。陣間咧我哋需要透過呢個下拉選單去計翻星期1究竟係幾多號嘅。咁我哋調整翻啲格式先，咁令佢好睇啲。咁我哋就揀翻嗰啲嘅column， 我哋就較闊啲佢啦。咁中間我哋再較闊啲先，因為佢未顯示得晒。咁中間咧呢啲空格嗰啲位置咧，就將佢收窄啲，令佢好睇啲。做下拉選單咧有個技巧嘅。因為有時咧，你啲資料係會越嚟越多啦。譬如你可能其中一個月就加多咗個人落去，咁都未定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做下拉選單嘅時候，咁最好咧就將佢變成一個表格嘅。咁我哋撳住個 Control， 撳個 T 掣，就會開到呢一個嘅選單出嚟噶啦。咁我哋嘅 table 咧就有標題有 header 嘅，我哋撳 OK。咁為咗陣間我哋方便啲咧，我哋會將我哋嘅照顧者，即係嗰啲人咧揀晒佢先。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嚟到 Formulas 呢度，我哋撳一個叫做 Define Name， 俾一個名佢。你俾咗個名佢咧，陣間你用翻呢一個表嘅時候咧，就會容易啲啦。咁你叫佢做一個咩名好咧？譬如叫佢做 Caretaker 咁樣啦。咁跟住就撳 OK。年同月嘅做法同樣都係嗱，揀晒成個嘅表格，跟住就撳 Control T， 將佢變成一個嘅表格。咁跟住咧，我哋就唔好要嗰個標題，淨係揀嗰啲年份。翻到嚟 Formulas 呢度，咁 Define Name， 咁跟住咧就叫佢做係咯，叫做佢做 Year 啦，咁樣月份同樣都係咁樣做，揀晒所有嘅嘢，然之後就撳 Control T， 咁跟住咧就撳 OK， 跟住咧我哋就唔好揀個標題，淨係揀嗰啲月份，跟住翻到嚟 Formulas， 撳 Define Name， 咁跟住咧我哋同樣都係叫佢做 Month 啦。咁我哋 Information 呢一頁咧就完成啦，我哋翻嚟 Template 呢一頁。咁我哋咧做一個下拉選單，咁俾人哋去揀翻究竟呢一個係邊一年同埋邊一個月嘅。下拉選單嘅做法其實好簡單，我哋咧揀咗要加入呢個下拉選單嘅位置先，咁跟住咧就撳 Data， 咁跟住咧你就會見到一個咁樣嘅 icon 嘅，佢咧就叫做 Data Validation 資料驗證。咁我哋撳一撳佢之後咧，我哋就會開咗呢一個資料驗證嘅一個界面出嚟嘅。咁我哋首先咧就會揀一個 List 一個列表。咁呢個列表咧嘅位置係嚟自邊一度啊？咁其實咧，我哋頭先就已經將嗰個位置咧改咗個名嘅。咁我哋就撳等於，咁跟住咧就打翻個 year 呢個字喺度，即係嗰個位置嗰個名打 year， 跟住撳 OK。咁其實咧你就會見到咧，佢可以俾我哋揀翻邊一年噶啦。咁你揀翻2025年先，月份同樣都係啦，揀咗 C1 呢個格仔先，跟住咧就撳資料驗證。咁跟住咧我哋就撳一個 list。然之後呢個 list 嘅數據來源喺邊度啊？我哋撳等於，跟住咧就撳翻個 month， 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哋嗰個範圍嗰個名嚟嘅。我哋撳 OK， 咁我哋譬如試下做個2025年嘅11月啦，我哋咁之後咧，我哋將會做到呢個月曆佢嘅精髓啦。因為咧每一個月嘅日數都唔同嘅，有啲月份可能長啲，有31日；有啲月份咧最短可能得28日嘅啫。咁究竟我哋點樣知道嗰個月曆啲位點樣去排呢？咁而家呢，我哋將會做一啲嘅計算嘅。咁首先呢，我哋將會去加一個叫做 first day， 咁跟住呢，之後仲有一個叫做 last day 嘅。咁即係每個月嘅第一日同埋最後一日。嗱，咁 first day 呢，第一日就好容易啦，我哋將會咁等於 date date， 咁跟住呢，邊一年啊，年就係會用到 B1 呢個格仔入邊用戶嘅選擇嘅。咁所以我哋揀完 B1 之後，我哋俾個逗佢嚟到第二個部分。第二個部分咧就係一個月份，係咪？呢個月份即係話我哋揀翻 C1 呢個格仔就得啦。咁跟住再俾個逗佢嚟到第三個部分。咁邊一日啊？每個月嘅第一日啊嘛，第一日當然我哋就會俾個1字佢啦。咁呢個咧就會變咗做2025年11月1日啦。
咁呢個嘅函數咧就會幫我哋輸入咗個日子嘅。咁咧其實最後一日咧都好容易揾嘅啫。我哋會用到 EO month 等於 EO month， 其實佢嘅意思咧即係話 end of month 咁解嘅，即係嗰個月嘅最後一日。咁我哋就俾我開括號佢，揀翻 J2 呢個格仔，即係頭先咧我哋入咗嗰一個月咧，跟住再俾我逗號佢。佢就問你啦，你而家係想睇翻而家呢一個月啦，下一個月定上一個月啦？如果你撳零咧，就會睇翻而家自己嘅嗰一個月啦。一就會係下一個月，負一就係上一個月嘅。咁好明顯，我哋而家就入翻零就得啦。跟住三方括號撳 Enter。留意到咧，佢變咗一個數字啊，因為咧個格式咧仲未去調整翻嘅，佢變咗一個嘅數字喺度。點樣去做咧？我哋撳翻 J2 呢個格仔先，翻到嚟 Home， 撳呢個遊數 Format Painter 呢個格式嘅複製器嘅，我哋撳一撳佢，咁我哋將佢貼落去隔離呢個位置。咁因為佢太窄啦，唔夠位，所以咧佢就顯示咗啲亂碼喺度。揀晒呢兩個，拉闊啲佢，咁我哋就完成啦。咁其實咧仲有一項嘅資料咧，我哋係需要嘅，就係每個月嘅1號，究竟佢係星期幾咧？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位置去加入嘅。咁譬如我哋就俾啲標題佢容易啲提示自己將來究竟係做緊啲乜嘢啦。咁我哋就叫做 which day 咁樣，即係佢係星期幾嘅。咁跟住咧，我哋將會用到一個叫做 weekday 嘅函數。咁我哋揀咗嗰個月嘅第一日先，跟住咧俾我逗好佢。我哋用到第二個模式嘅，第二個模式咧就即係話佢星期一咧就會用個1字去顯示啦。咁如果星期二就用2字啦。咁如果其他模式咧，佢嗰個嘅排序有啲唔同嘅，例如就可能會當咗星期日就係1啦咁樣。咁呢個咧我就唔係咁中意嘅，所以我通常都會用第二個模式，即係話咧星期一就係1字，星期二就係2字，如此類推咁樣咯。咁咧我哋就知道咗原來2025年11月1號咧係一個星期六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嘅2025年11月1號咧應該就要喺呢個位置嗰度去出現啦。咁當我哋有咗呢個嘅資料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用一啲嘅計算咧去顯示翻每一個格仔咧佢係邊一日啦。咁我哋就撳等號。咁啊首先咧會用到呢個每個月嘅第一日，我哋會加1先嘅，然之後就減呢一個星期幾呢一個，跟住你撳 Enter。咁呢度咧我做完之後咧，先慢慢同大家解釋。咁大家跟住我做咗先，我哋撳等於，我哋就用翻隔離呢個格仔加1。咁餘下嗰啲格仔都係咁樣嘅，咁所以就複製，然之後咧將佢貼晒過去隔離嘅位置。咁其實我哋就會將佢係用前一日去加1日，咁就會知道咗而家究竟係幾多號啦。咁跟住下邊呢一啲咧都好相似啦。咁譬如呢個星期一究竟係幾多號咧？我哋就會等於用翻上一行嗰個星期日，然之後加1。咁跟住咧餘下啲就好容易啦。我哋將佢複製貼上，咁我哋就會睇到星期二至到星期日究竟係幾多號啦。咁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成個禮拜咁去複製 Ctrl C， 然之後將佢貼上落去餘下嘅位置嗰度。咁因為咧我哋嗰啲日子咧，其實我唔需要顯示嗰個嘅年份同埋月份嘅，年份月份咧喺上邊都顯示咗啦嘛。咁所以我咧就揀晒呢度所有嘅格仔先，我哋將會咧去修改佢嘅格式，令到佢咧就淨係顯示嗰個日子嘅。咁我哋就將佢揀晒佢，然之後就撳右 click， 然之後 Format Cells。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去到 Custom 呢度，咁我哋咧就俾2個 D 字佢。然之後就撳 OK， 咁你會見到咧，全部都會淨係得翻嗰個日子喺度，冇咗年同埋月啦。咁你會見到咧，譬如我哋仲會包含咗上一個月嘅日子同埋下一個月嘅日子嘅。咁而家咧，我其實就想去自動將呢度嗰啲日子咧就變咗另外一個顏色，例如可能淺灰色咁樣，令我知道咧呢啲日子咧唔屬於呢一個月嘅。咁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就係根據一啲嘅條件，然之後修改儲存格嘅格式喎。咁呢個究竟係乜嘢功能啊？呢個功能咧其實就叫做 conditional formatting 條件化格式。咁首先咧，我哋揀咗第一行呢度先啦。我哋揀咗第一行呢度，然之後就撳 conditional formatting， 跟住咧就撳一個 new rule， 一個新嘅一個條件嘅。咁我哋咧就會用到一個嘅公式去判定啦。咁我哋就撳等於，咁我哋就我哋嘅條件係乜嘢啊？條件咧就係 B4 呢個格仔啊，嗱 B4 呢個格仔，我哋如果佢係
細過我哋嘅 first day 嘅話呢，即係佢細過呢一個月嘅第一日嘅話呢，就會將佢變色啊嘛，係咪？咁我哋記得啦，唔好鎖定嗰個 column， 即係個 B 字，因為如果你鎖定咗個 column 嘅話呢，你就會唔識得自動調換向右嘅。不過點都好啦，你跟住我打呢就得噶啦。咁我哋就將佢，如果佢係細過啊，如果佢係細過 J2呢個格仔嘅話呢，佢呢個條件就會達成噶啦。咁跟住我哋就咁 format， 我哋會將佢變成一個點樣嘅格式啊？我哋就會將佢變成譬如係淺灰色咁樣啦。跟住呢，可能嗰個字呢都將佢改做譬如係深灰色咁樣啦。咁就會容易啲去俾人哋知道呢個月係唔包括呢幾日噶啦。我哋就咁 OK。咁你會見到呢，我哋就自動將個格式調整咗啦。咁我哋做埋跟住最尾嗰2個禮拜先，做法同樣都係一樣。咁我哋就撳翻 conditional formatting new rule， 跟住呢就用一個公式。咁我哋嘅公式係乜嘢？公式呢就係如果呢一個格仔嗱，我哋唔好鎖定嗰個 B 字啊。如果佢係大過個 last day 最後一日嘅話呢，我哋就會將佢變色噶啦。咁我哋就撳翻個 format， 咁我哋會變做譬如係呢個淺灰色咁樣啦，跟住咧字體咧就會將佢變成深灰色嘅。咁 OK， 咁 OK。你會留意到咧佢冇變色，因為咧佢全部都係屬於呢一個月嘅。咁我哋跟住咧就將佢去翻 conditional formatting 度先，跟住咧就撳 manage rule。咁你會見到咧我哋呢個咧就係呢一個部分嘅一個嘅條件化格式啦。我哋因為有啲懶啦，咁我哋咧就將佢複製去下一行嗰度就得啦。咁點樣去複製呢？咁 duplicate，OK，你會見到而家就多咗一個多咗一行出嚟嘅。咁我哋今次套用落去邊個位置呢？我哋套用落去下邊呢一行呢度，OK。咁跟住呢，我哋嗰個嘅條件有少少唔同啦。我哋就要唔係睇呢一行啦，我哋就係睇24行，唔係20行。咁所以將嗰個20改做24，OK，跟住撳 OK。就咁 OK， 咁佢就自動將呢啲唔屬於嗰一個月嘅日子呢，就會將佢變色噶啦。啱啱頭先嗰部分呢，有可能對某部分嘅觀眾呢比較深嘅，咁所以呢，我就再開多一次嗰個公式俾大家睇。記得呢，就係對清楚自己有冇打漏打錯字。如果冇打錯呢，咁你就可以做到同樣嘅效果噶啦。但係如果你發現你嗰個公式係同我嗰個有啲唔同嘅話呢，咁就跟住呢度去打返就得啦。嗱，呢個呢，就係我哋第一個禮拜。咁佢嗰個嘅公式嚟嘅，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公式，而呢一個咧就係套用位置。記得留意嗰啲淺嘅符號有冇多咗，有冇少咗。B 之前咧係冇任何嘅淺符號嘅，而我哋嘅數字之前咧係有淺符號嘅。咁之後咧呢個咧就係尾二嗰行嘅公式啦。嗱，我哋揀咗尾二嗰行先，跟住咧撳條件化格式，撳呢個 manage rule 管理條件。咁跟住咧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呢個就係尾二嗰行嘅，呢個呢就係尾二嗰行嘅公式。留意啊，記得個 B 呢前邊係冇淺符號，然後呢，我哋嗰個數字即係20之前呢係有個淺嘅符號嘅。咁我呢個呢就係我哋嗰個套用嘅位置啦。嗱，最後啦，呢個呢就係最後一行嗰個公式，我哋揀咗最後一行先，跟住呢就撳條件化格式管理我哋嘅條件。跟住呢，嗱，呢度呢個呢就係個公式第24行嘅。咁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套用嘅位置。咁其實咧，我哋差唔多完成噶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做埋一啲嘅下拉選單先。咁我哋要喺呢啲位置嗰度咧，去俾個用戶揀翻究竟邊一個係個照顧者啊嘛，係咪？咁我哋就揀晒呢個嗰啲位置先。咁跟住啦，我哋就會翻到嚟呢個嘅 data 呢度，跟住咧撳呢個資料驗證呢個符號呢度，撳一撳佢。咁我哋同樣都係啦，俾個 list 佢。然之後咧就俾個等號 caretaker， 咁呢一個咧就係頭先嗰一個嘅範圍入邊咧佢嗰個名嚟嘅，撳一撳佢，咁你發現咧全部位置咧都可以俾你揀，究竟係邊一個照顧啦嗰段時間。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將呢啲嘅格仔咧俾啲顏色佢嘅，咁當然要自動啦。例如就係話見到第一個照顧者嘅時候，佢就會顯示做藍色；第二個照顧者嘅時候咧，佢就會顯示另外一個顏色咁樣。咁我哋咧同樣都會用到呢個嘅條件化格式，咁樣去做一個修改嘅。咁我哋同樣都係啦，揀晒呢度嘅所有嘅位置先啦。我哋揀晒呢度要輸入資料嘅位置。咁陣間呢，我哋就會用到呢個條件化格式啦。
咁去俾啲顏色佢，根據翻究竟佢係邊一個照顧者，而家有唔同嘅顏色嘅。咁我哋撳翻個條件化格式先，咁我哋就俾一個新嘅一個規則佢啦。咁如果我哋今次咧就唔好用到公式咁複雜啦，我哋揀呢個。如果咧嗰個嘅儲存格嘅內容啊，嗰個數值佢係等於佢係 equal to， 咁如果佢係等於翻 info 入邊，譬如呢個格仔咁樣啦，舉個例子，即係話等於譬如爸爸咁樣，咁我哋就會將佢個格式就會將佢變成譬如淺藍色，咁跟住咧個字體可能都變做譬如係深藍色咁樣啦。跟住咧，仲俾埋個粗體提下自己啊，原來爸爸要照顧啦嗰段時間咁樣，咁我哋就撳 OK。咁因為我哋都仲有好多個照顧者要去加入啦，咁所以我哋就繼續再撳翻呢個嘅條件化格式先。我哋撳 Manage Rule， 我哋又係會懶啲啦。我哋咧將會用一個 Duplicate 嘅，即係話我哋複製呢一個嘅條件嘅。咁跟住我哋新嘅呢個條件咧，就會係譬如我哋修改一下佢先。咁我哋就唔係等於第二格啦，咁譬如跟住咧就等於翻媽咪啦，咁我哋就我哋 delete 咗佢先啦。咁如果佢係等於第二個照顧者等於媽咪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將佢改做譬如粉紅色，字都改做譬如係深紅色咁樣啦。咁今次咧我哋就唔粗體啦，咁俾翻一個嘅普通字體佢，咁 OK，咁 OK，咁我哋咧就會複製咗呢一個嘅條件，複製咗呢一個顏色出嚟噶啦。咁其實咧餘下落去嘅做法咧都一樣嘅。咁我呢個就好快咁樣完成埋佢先。我哋撳 Manage Rule， 跟住咧就撳複製。咁跟住咧就會將佢修改一下啦。咁跟住咧就會係第四個人，咁即係工人姐姐嘅。咁工人姐姐咧，我哋就俾個譬如橙色嘅佢啦。咁跟住咧字體用翻黑色就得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撳 OK。我哋再 duplicate， 我哋再修改，咁跟住咧就會係譬如係嫲嫲咁樣啦，咁跟住咧嫲嫲嗰個底色可能就會係紫色咁樣，咁跟住仲有咧就會係婆婆嘅，咁我哋將佢修改，咁等於 C6 嗰個格仔，咁跟住咧就會變做譬如可能係淺綠色咁樣啦，跟住撳 OK， 撳 OK。咁我哋測試下佢先。咁譬如呢個位置如果係媽咪嘅話，冇錯啦，有改多顏色。咁跟住呢個位置如果係嫲嫲嘅話呢，冇錯啦，佢都有自動變色嘅。咁跟住呢，如果係婆婆嘅話，咁我哋撳一撳佢先，冇錯啦，所有嘅數值呢，所有嘅照顧者輸入咗落去之後呢，佢都會有個相應嘅顏色啦。咁我喺度呢，再示範一下呢，譬如你將來呢要排間嘅話呢，要點樣去做啦？其實呢，好容易嘅啫。通常你會有一啲 pattern 嘅。咁譬如通常我嘅 weekday 咧，咁就會係我先啦，跟住就係媽咪，咁跟住工人姐姐嘅。咁我哋就將呢一個 pattern 將佢 Ctrl+C 複製，然之後將佢貼晒落去餘下嘅位置嗰度。咁我哋可以用到右 click 一個 Paste Special 呢個功能嘅。咁 Paste Special 之後咧，就淨係將個數值貼落去咁樣啦。咁我哋就將佢貼上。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成個禮拜去貼上啦。我哋 Ctrl+C。我哋可以用到 shortcut key 嘅。咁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嘅 channel 嘅話咧，呢個係一個好常用嘅 shortcut key 嚟嘅。咁就 Alternative ES 開呢個 Paste Special 出嚟，然之後就撳 V 掣，就選擇為一個數值，撳 Enter。咁我哋落埋嚟下邊呢度，全部 weekday 都係咁樣去貼上去。咁跟住咧，我貼埋啲星期日先。咁跟住咧複製，咁跟住咧揀咗呢啲星期日嘅位置佢。咁咪就 Alternative ESV。我哋撳 Enter， 跟住咧，我哋要去計翻咧，究竟而家係屬於第幾週嘅？咁譬如係呢個禮拜咁樣，我哋將會用到叫做 Date If 嘅。OK，Date If 咧就去計算兩個日子之間咧，究竟有幾多日嘅？咁我哋去揀翻個開始日期先。開始日期後面就係會係個生日日期啦。我哋鎖定翻佢，撳個 F4 加啲錢嘅符俾佢，跟住俾個逗號佢。咁咧，佢同邊一個日子去對比啊？佢咧就會同我哋隔離呢一個即係 B4 呢個格仔嘅。咁 B4 呢個格仔咧就係嗰個禮拜嘅第一日嚟嘅。咁我哋就睇下究竟出世到嗰一日咧係幾多個禮拜嘅。咁我哋就撳個逗號先，跟住咧下一個咧佢就要輸入啲乜嘢咧？就要輸入佢個單位，但係佢冇
星期嘅，佢淨係得日嘅啫。咁所以我就俾個開引號佢先，撳個 D 字，刪翻個引號，然之後咧就撳個刪翻個括號先。咁跟住咧，我哋將會除以7嘅。OK， 跟住撳 Enter。咁你會見到佢而家呢個格式唔係好啱啦，仲係一個日期嚟嘅。咁我哋就會將佢改翻做一個 General。咁我哋就會見到咧，佢就變咗做一個嘅數字噶啦。咁其實佢就係第 2.4 週嚟嘅。咁我哋唔想要啲小數點啊嘛，咁我哋就將小數點咧移除咗佢先。咁我哋就會顯示到咧，其實佢係第2週啦。咁因為咧，我哋想顯示得再靚啲啦，即係話咧加翻個 week，譬如呢個係第2週，咁佢就叫 week 2、week 3、week 4咁樣。咁我哋點樣去做咧？我哋首先咧要將佢變成一個文字先嘅。咁咧就加個 test 嘅一個函數喺前邊。咁佢用一個乜嘢嘅格式啊？用一個數字，數字咧就即係用0嘅。刪翻個括號，撳 Enter。咁跟住咧，再喺呢一個嘅函數之前咧，再加一個嘅week 喺度。咁我哋就俾個開引號佢先啦。跟住 week 俾個空格佢，然之後刪翻個引號。跟住咧用個 and 嘅符號連結住佢哋。咁跟住咧我就撳 Enter。咁我哋就可以顯示到究竟呢個係第幾週啦。咁呢個係 week 2、week 3咁樣，如此類推。我哋將個至中先，將佢複製貼落去餘下嗰啲位置嗰度，咁樣貼晒去就得噶啦。咁其實呢度咧，我哋大致完成噶啦。咁但係咧，我仲想加多少少嘢，就係咧，我想加埋一啲公眾假期。即係譬如如果呢一個係公眾假期咧，就會將佢自動變成紅色嘅。咁我哋首先咧就開一個新嘅一頁先啦。咁我呢一頁咧就會叫佢做Public Holiday 咁樣嘅。咁跟住咧，你就要入翻嗰啲公眾假期落去啦。譬如邊一年佢係乜嘢假期，邊一日咁樣。咁我哋就全部貼晒落去呢個 Public Holiday 呢一頁呢度。咁跟住咧，翻到嚟 Template 呢度，因為咧11月係冇公眾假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揀做12月，咁樣去容易啲去俾大家睇到嗰個效果啦。咁我哋而家就用12月嚟試下。我哋將啲唔相關嘅 delete 咗佢先，咁跟住咧就貼翻一啲日子落去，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將啲公眾假期咧去變色啦。咁你揀咗第一行先，咁跟住咧就撳一個新嘅一個條件。咁我哋咧就用一個公式去判定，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公式嚟嘅。我哋會用到 or， 即係話咧只要是但一個公眾假期吻合咧，我哋都會變色嘅。咁跟住我哋就將佢變成紅色，咁 OK， 跟住再撳 OK。嗱，我哋咧因為頭嗰禮拜咧係冇任何公眾假期啊嘛，所以冇變色。咁我哋將個套用落去餘下個位置嗰度先。Manage Rule， 我哋咧將嗰個範圍擴大啲啊。目前咧就淨係得一行嘅啫。我哋撳一撳呢個位置，將個範圍咧擴大埋落去餘下嗰幾個星期嗰度呢度，咁樣。然之後咧就撳 OK。咁你會留意到咧，我連唔屬於呢一個月嘅日子咧都顯示埋嘅。咁其實咧呢個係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嗰個 conditional formatting 條件化格式咧係有次序嘅，即係話咧紅色喺個灰色嘅上邊，所以佢就會冚過咗個灰色咯。咁如果你唔想咁樣做嘅話咧，你就揀咗呢個條件，將佢校翻下一層，咁令灰色冚翻住紅色咧，佢就見唔到呢個嘅紅色喺上邊噶啦。咁你好快連最後嗰行都調校埋佢先。Manage Rule， 確保咧紅色係喺最底嗰層嗰度。咁其實咧我哋大致上完成噶啦。咁跟住咧我哋可以加下一啲貼紙落去啦。我覺得呢個功能都幾好嘅。我哋會用到 Insert， 即係插入。咁跟住咧就撳一個 icon， 一啲符號嘅。咁跟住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啦。咁譬如咧我哋可能揀呢一個啦，可能就代表要睇醫生咁樣啦。我哋撳一撳佢，跟住撳 Insert， 咁你就會加咗呢一個嘅符號喺度嘅。咁我哋可能就會將佢變成做呢個橙色，跟住咧用黑色裙邊咁樣。咁嗰個闊度咧可能就細啲啦，0.37，咁 OK。咁我哋就加入咗一個嘅貼紙喺度，咁我哋就可以加入去其中一日嗰度噶啦。咁譬如咧，我哋就撳 Insert。撳翻個 icon， 咁你亦都可以去搜尋嘅。咁譬如咧打針就 vaccine 啊嘛，咁我哋就可以揾到個針筒咁樣嘅一個符號嘅。咁跟住咧同樣都係啦，我哋就可能
重要啲啦，係紅色嘅。咁同樣都係黑色裙邊，校翻個大細先0.37。咁跟住咧，你就可以貼翻落去打針嗰一日嗰度啦。咁譬如呢一日如果要打針咧，咁啊貼落去。第時咧睇翻呢個icon 咧，就可以提翻自己嗰日有啲咩要做啦。咁其實咧，我哋已經完成噶啦。咁我哋而家咧試下編間先。咁因為呢個咧其實只不過一個範本，呢個 template 嚟嘅啫嘛。咁你唔係淨係得12月，你將來要編埋1月、2月噶嘛。咁所以我哋咧首先喺個 template 上邊嗱，我哋 delete 晒啲嘢先啦。咁我哋將啲嗱呢啲係我哋嘅數據嚟嘅。咁我哋咧就將佢 delete 晒佢先。咁確保咧我哋呢個範本呢一頁咧乜都冇嘅，跟住你 save 低佢先啦。咁跟住咧你就可以去右 click。我哋就開一個新嘅一頁，我哋create 一個 copy， 咁跟住咧就撳 OK， 咁咧跟住就新嘅一頁咧，我哋就開出嚟啦，幫佢改翻個名先。咁譬如個名叫做2026年01咁樣啦，咁我哋就開一個新嘅一頁先，改翻個年份，跟住咧就再改埋嗰個月份。OK， 咁跟住咧，你就可以開始去編間啦。咁譬如呢個係爸爸，跟住咧呢個咧就會係媽咪咁樣啦。咁跟住咧就可能係工人姐姐咁樣。咁跟住咧就將佢複製，將佢咧就貼入去餘下嘅位置嗰度。咁我哋就貼埋落去下邊，複製，貼上。我哋再貼上先，咁跟住咧可能做埋個星期日嗰個啦，咁跟住咧就會係嫲嫲嘅，跟住咧同樣都係啦，我哋就揀晒佢 Ctrl C， 跟住咧就揀去餘下嘅位置嗰度，一次過 Alternative ESV 貼上，咁我哋就加咗一啲我哋嘅數據啲人落去噶啦。嗱，咁我哋做好咗之後咧，你都需要去 send 翻俾唔同嘅照顧者，譬如 send 翻俾嫲嫲咁樣，話俾佢聽咧邊一日要過嚟去幫手咁樣噶嘛。咁如果你想 send 俾其他人咧，首先你要將佢變成個 PDF 先嘅。咁我哋就撳 Ctrl P， 咁我哋就可以預覽列印嘅。你會發現咧，佢而家就顯示唔晒喎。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嘅 Print Area， 我哋嘅列印範圍未設定嘅。咁我哋點樣去做咧？我哋揀咗要列印嘅格仔先。咁跟住咧嚟到 Page Layout， 我哋撳呢個 Print Area 列印範圍，我哋撳 Set Print Area， 撳一撳佢先。跟住咧，我哋呢度嗰個嘅闊度啊、高度嗰啲咧要調校嘅，唔好咁 automatic。我哋咧撳一頁，等一等佢啊，高度都係一頁。咁我哋就確保咧呢個成個月份咧，佢都要用一張紙咧就可以 print 出嚟嘅。嗱，咁我哋嗰個嘅列印範圍已經設定好啦。咁跟住可以點咧？我哋嚟到 File 呢度撳一個 Save a Copy， 我哋儲存一個副本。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佢變成一個嘅 PDF。我哋揀翻個 PDF 先。嗱，呢度呢個咧就係去將佢變成一個 PDF 檔案嘅。咁跟住咧，你俾翻個名佢啦。咁譬如可能2026年01咁樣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月份嗰個間表啦。咁當你 save 咗落你自己部電腦之後，你就可以透過你嘅 WhatsApp 又或者你嘅 email 等等你自己嘅方法咧，就 send 翻俾嗰個照顧者，咁佢就可以知道自己邊一日要過嚟幫手啦。咁我喺呢度咧補充多少少，咁有時咧可能你會想將所有嘅星期日或者星期六日咁都轉做去紅色嘅，咁其實咧你好簡單嘅啫，只係需要直接揀咗呢個嗰啲格仔，即係將啲星期日咧揀晒佢。一次過轉晒個底色做紅色，咁咧佢就會可以改到噶啦。呢個咧自己去根據你嘅需要去修改就可以啦。同埋咧，有時你會想將某啲日子去加一啲嘅備註喺度嘅。咁舉個例子，咁其中呢一日我想加一個備註喺呢度喎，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啲位置嗰度去加入啦。咁譬如俾翻個底色佢先，咁跟住咧呢個可能就係100 days celebration。咁樣啦，咁我哋就可以去加入一啲嘅備註，去提醒翻呢究竟呢一日有啲乜嘢要做啦。咁今日我哋嘅時間就差唔多啦，
希望呢一個範本咧會幫助到你。咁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有任何意見咧，歡迎喺留言嗰度話俾我聽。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啦，拜拜。